同理心 empathy， 即係話咧可以企喺對方嘅角度去理解同埋感受佢嘅情緒嘅。有啲地方用嘅譯名咧叫共情，咁我自己咧就比較中意呢個譯名多少少。咁雖然咧佢喺香港咧就唔係一個正式嘅講法㗎啦，但係咧就俾人一種嘅感覺，我能夠真係同你一齊去共同感受嗰份嘅情緒，共情係一個好直達嘅譯名嚟。同情心 sympathy 就係講話你聽完對方講嘢之後，你會覺得哎呀真係好可憐啊，我真係好想去憐憫佢，好想為佢惋惜。可憐啊！同理心咧係一種可以同你喺同一個平等嘅角度去對談嘅，去陪伴你一齊，由你嘅睇法去睇嗰件事嘅，去理解你，去感受你依家嘅嗰份情緒。而同情心咧就好似喺一個高地上面去批判住你咁樣。佢只係專注喺佢自己嘅角度去睇嗰一件事，佢唔明白個水底有幾黑，佢唔明白你點解見唔到地下啊？喂，點解我唔可以游上嚟啊？佢唔理解你，佢感受唔到你依家經歷緊嘅困擾係咩嘅一回事。呢個就係同理心同同情心嘅嗰個分別啦。